好可愛啊！佢叫雲仔啊，今年7歲。我想問你隻公仔喺邊度買㗎？按照我開俾你哋嘅藥，唔應該惡化到去呢個程度。你哋作為家長，點解咁疏忽㗎？如果早啲過嚟治療，就唔會係今日嘅結果。媽咪帶你翻屋企，我好想見翻個仔啊！你幫我，抱起佢啦！你成日擺明呃人嘅，咁你都信？咁我就唔明我點解要喺度。喂，媽媽，分享下啲日日整到嘢啦，翻學跟住你啦！你做咩㗎？唔好意思啊，好難夾㗎，劉遠，媽咪幫你夾啦。你信網上邊啲人講嘅嘢，都唔信我講。而家個仔死咗啦，你滿意啦？冇再過嚟害死個仔，死咗個仔，對你老婆係好大打擊嘅。如果你有美好嘅寄託，就好似揾到天使一樣，會釋懷。我仲要掛住你啊，雲仔。你應該好耐都冇見過佢咁樣笑㗎啦。你係咪唔記得咗係自己生日啊？快啲過嚟許願啦！我希望呢一刻可以停留住，因為我最中意嘅人同最愛嘅人喺度。